家已经是月尾了，你交了月费未呢？未交的话，就请到 myradio.hk 节目月费收费表，揀选你想撑的节目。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Hello， 大家好，我是毓敏。嗱，呢个礼拜六咧，我同郭大师、郭博士咧就有一个节目叫做《那些年》啊，就会喺礼拜六夜晚，即系深夜时分，11点至到11:30播出。那些年系讲咩咧？嗱，我哋两个咧，有人就夫子自道，有人咧就插科打诨，讲嘅咧都系香港嘅旧事，旧得嚟，有啲讲紧系几廿年前，系嘛？有啲可能去到100年前，係咪？而家唔係懷舊，而係温故知新。仲有呢個節目咧，係非常之有趣嘅。大家記得留意收睇、收聽，同埋記得交月費。嗰陣時佢哋14號咧嚟到香港，最早咧係冇人嘅，係擸住。14號咧即係紅門紅發山14K，佢又唔係呢？有聽到舊舊嘅，佢又拍住。佢就有政治啦，嗰個政治佢親國民黨噶嘛，因為佢拍住水房行，佢自己唔夠人嘅。水房咧又係一個黃安樂黑社會，黃安樂佢要笨住水房攞馬借人行嘅。好啦，你自己想起旗，咁你成日踎喺石硖尾，你淨屋村好冇地盤噶嘛？佢變咗咧就嗰時阿歐文叔佢哋真係搞出嚟嘅，參與政治啦，參與佢本身有。好，歡迎嚟到《誰主香港》的新一集啊！新一集《誰主香港》啊，我哋頭先啊開心啊去咗食蛇羹，咁啊蛇羹嚟講都香港咧都好多年歷史啊，咁但係就唔知係咪錯過咧，硬係覺得近年嘅蛇羹鋪係越嚟越少啊！係啊，即係都越執係咪越多啊？即係香港嚟，係即係好難見到咯。哦，即係除咗蛇羹之外，好多時候雲吞麵啊，即係雲吞麵檔啊。或者其他的小食鋪頭咧，都係越執越多，咁啊有啲可惜。咁其實好難講嘅，點解咧？點解咧？即係你諗下，如果你蛇羹再賣貴少少啦，啊變做一啲名牌鋪頭嘅時候，啲人又鬧你咯。啊，你啲蛇羹值唔值得賣到咁貴咧？咁樣好食啊，值嘅。不過我哋頭先食嗰間咧就唔係好值，麻麻地啊。咁啊。垃圾水啊，講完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就嗱上半集咧就我講咧。咁啊，呢一個繼續講經濟發展同埋民主嘅關係，咁亦即係我哋學術上面叫modernization theory 啦，咁樣咁啊，有鑑於上一集咧，咁啊輕輕講嘅時候咧，包括太深奧啦，係啦，包括我身邊嘅兩位咧，以及即時嘅觀眾咧，都話好難明啊，咁所以今集咧就用一個咧係。BB 班的方式跟大家教授，下半集就到何君講咩啊？我就講呢個 Net 的 neutrality 啊，網絡中立性啊，完全一聽都唔知咩嚟嘅。咁就等我下半集就等試下講解下啦。係啦，下半集就等何君講解啦。咁啊，今日睇下有冇時間就再講下呢個北京嘅，即係包括低端人口同埋幼稚園問題啦。咁啊，都幾轟動嘅兩單新聞嚟嘅。咁啊，但係首先就我哋翻嚟。今集的核心就是 modernization theory， 中文叫現代化理論。首先問兩位，其實上集都有跟大家輕輕講過，不過就怕大家不記得，就是你們覺得經濟發展和一個政體民主化有沒有關係，或者有什麼關係呢？其實最簡單就是話你填飽咗個肚之後啦，跟住之後我開始諗啲其他嘅嘢啦。即係飽暖思淫慾。即係啱啦，即係嗱，我覺得可以用翻我哋偉大嘅中國例子啊。咁咧就係先讓一部分人富起來啊嘛。唔好搞其他嘢住，唔好理啦啊。令到班人有錢咗先，跟住先去慢慢再發展其他嘢。咁所以咧你。未搞好，即係啲人連温飽都冇嘅時候，咁點發展民主啊？都有道理嘅。咁啊，即係你哋講頭先講温飽嘅飽暖思淫慾咧，咁其實就係modernization theory 裏邊一個即係叫做價值嘅轉向。咁即係因為人咧，即係好簡單嘅，即係你首先就要餓唔死，著得暖先嘅，咁你先會再諗其他嘢。
咁就係固然就係當你經濟發展越嚟越好，咁大家就真係食飽冇事，唉冇事屙咁樣就諗下咁究竟喂個社會制度係咪公義咧咁樣，或者即係喺上面嗰條磨碌統治我哋有冇合法性咧？咁啊，正如即係我哋呢個節目咧一開始嘅時候。講呢個社會契約論嘅時候，大家介紹過啦。咁即係大概就去到中世紀尾段啦，之後文藝復興啦，文藝復興，然之後開始走入叫做理性嘅時代嘅時間咧。咁隨住呢一個，其實都唔係隨住，即係同社會契約論同一時間出現咧，就係對呢一個權力嘅本質嘅反思。咁亦都係即係好多人咧，即係點解嗰班學者？會反思權力的本質咧，這班學者是吃飽飯沒事用的。喂，其實我呢度有樣想睇下啱唔啱喎呢樣就嗱，如果個社會冇錢啦，咁冇人做議員嘅，因為啲税收又少嘅咯喎。咁税收少，咁佢哋人工又低嘅喎。咁佢哋對做議員呢一個嘅，即係從唔一定議員嘅，即係對呢、這個即係政體入或者係政制入邊，即係可以撈到嘅油水又少咗。冇乜關係㗎，個社會窮定係有錢你去撈咁多油水㗎，即係你下面啲人窮啫嘛，其實你照可以撈咁多油水。咁同埋就係即係如果你整體社會窮，你撈到嘅油水你絕對上可能比較少嘅，即係你可能你喺香港你做個區議員係三皮嘢嘅，咁你喺津巴布韋可能得$300嘅啫，咁但係問題就喺當地可能$300已經好高，即係你呢個比較就唔係好 effective 啦。咁當然就係話資源係有助民主嘅發展嘅，因為民主個決策本身係一個好消耗資源嘅一個決策方式。你諗下，即係一班屎忽鬼獨裁者同埋獨裁者智囊親信咁樣十幾廿個人坐喺個房嗰度諗下，我哋今日搞啲乜鳩好咧？今日不如發展啊金蔗業啦咁啊！其實成個決策過程咧就係嗰班人話做就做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喺一個民主國家裏邊咧，你要做一個發展嘅決定或者做一個政策決定，你要搞好多諮詢啦，你要有公眾討論啦，咁啊深敲嚟講係比較耗費資源嘅。咁但係最簡單就係即係譬如話譬如你要甩張 leaflet。有張單張咧，跟住話俾你知，其實你哋譬如某一個黨，你哋想搞啲乜嘢去宣傳，咁都已經係資源用到啦。咁但係其實相對就比較次要啦。咁啊，即係講翻就叫做成個 modernization theory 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咧，就係講一個階級嘅觀念啊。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嗱，傳統嘅社會嗱，你何君，傳統嘅社會有咩階級啊？有咩人咧？有貴族咯，有貴族，跟住咧，工人啊，有教宗咯，教宗都當係啦，教宗一層啦，國王教宗啦，貴族啦，跟住咧，跟住再落去就真係地主算唔算貴族咧？其實地主又未去到貴族，地主可以係貴族，唔一定貴族。咁就叫做啲有錢少少嘅人啦，地主啦，跟住再下邊就係講緊啲工人啊、奴隸嗰啲咁樣。咁就未有工人住嘅，多數都係農民嚟嘅。咁工人就係即係因為如果你講工人就通常喺階級分析就叫做 worker、urban worker 就城市裏邊嘅勞工咁啊。咁即係頭先都咁，你下邊仲有冇奴隸啊？有奴隸嘅，有奴隸。咁啊，主要就喺你一個典型嘅社叫傳統社會啦。你不論係西方定係中國啦，咁有可能有宗教嘅力量嘅。咁但係宗教力量就姑且當佢同貴族同一類，因為其實個本質差唔多。咁首先你最高你有國王啦，統治者好少數嘅統治精英啦。然之後你有貴族啦，然之後你有地主啦，然之後你有農民。咁然後最慘嘅就係啲奴隸啦，咁呢個架構底下咧，好多時候咧。第一就是地主和貴族的數目都是少的，而他在那個封建制度裏面基本上已經和統治階級，也就是國王和他的少數親信，是一個很穩定的一個權力 的分配了。即是你想想中國都知道，即是皇帝，然後他又有他的官僚，即是習近平都是即是皇帝啦，他有他的官僚啦，他有他的親信啦，然後他有他的地方官員啦，然後他一班這個打不腳不用休的貴族啦，咁西方都是一樣的，是吧？咁西方首先就有即是最高級的可能是一個地方的伯爵啦，或者是即是所謂獨立領主的伯爵啦，或者就是King啦，最頂級就是Emperor啦，但不是有很多個啦，然後下面有一些管理較為小領地的貴族，然後再下去就是一些再小領地，即是再小地方他們就領地的地主，就收租。然後但是這一班人相對來說數目都是小的，最廣大的農民呢，就大家覺得對了，
好撚慘，好撚窮，温飽不計。咁嚟由朝到晚咧，就係耕田咧，已經諗唔到啲嘢。咁但係問題就係，當你個經濟開始發展啊，叫資本主義，即係工業革命啦。咁會出現咗啲咩事呢？就有一大堆資本階級湧現，一大堆資本家湧現。呢班資本家咧，係同我頭先所講封建社會嗰個權力分配咧，佢係格格不入嘅。因為你諗下啦，國王就俾啲土地俾啲貴族係去管理啦，咁即係去收佢嗰啲叫做領土侵佔收税又好，收嗰啲叫我唔記得咗叫咩俸金又好啦。咁然之後佢下邊有地主啦，地主又係好穩定地就問，即係問佢借佢嗰啲地耕田嘅農民。收呢個田租啦，或者就 hire 一班農民嚟幫佢耕田啦。咁即係你成個架構咧好嚴明嘅，你就係國王保護貴族，貴族保護地主，地主就敲詐農民。咁但係問題就係，當你資本主義社會發展出嚟咧，就大禍啦。第一，資本家咧佢並不在傳統社會成個權力分配裏邊，佢冇土地，佢不受皇室嘅保護，佢亦都唔喺貴族地主嗰個保護傘裏邊，但係佢好有錢喎。咁而第二件事就係中產階級，中產階級就比起資本家就更加多，佢都有錢，冇資本家咁有錢。但問題就係呢班有錢而且有知識嘅中產階級咧，佢亦都係不在嗰個政治權力分配嗰個制度裏邊。咁於是呢兩大好撚有錢、有啲知識喺個社會裏邊有一定影響力嘅人咧，就同傳統嘅階級唔同，佢冇得到佢同佢財產同影響力相應嘅政治權力。咁於是就喺所謂 modernization theory 裏邊咧，就會講就係呢班資本家同埋中產階級，佢開始有錢有影響力之後咧，佢就會要求有更加多嘅政治權力嘅分配。但係點解佢哋唔諗移民咧？咩移咩民啊？屌乜制度啊嘛？乜撚嘢移民啊？突然間嗱你諗下你喺香港啦，你啲有錢諗咩咧？諗移民噶嘛？唔係諗完移民，佢去到第二個地方都冇政治權力保障。唔係諗移民，係因為佢喺諗移民之前覺得自己嘅訴求得唔到嘛，即係佢想要求係啦，佢得到相等嘅政治能力係冇，先至會諗移民。唔係，但係你移民咗都冇政治權力㗎。你明唔明？全世界都對即係你周圍都對資本家冇一個限定嘅保障啊嘛。咁當然你話二十一世紀。你個資本家權可以諗移民啦，即係你香港撈唔掂，你咪過美國咯。咁但係一開始冇嘅，嗱咁同埋就算移民都唔確保你有政治權利嘅，係，因為好坦白講，你移民你有好多移民嘅程序要，即係除非佢可以移民到去一個有政治權利嘅地方咯。即係你要揾一個移民限制比較寬鬆，然之後對新移民嘅政治權利比較有保障嘅國家啦。咁當然就呢個一個好現代嘅 context 啦。咁但係傳統移就冇嘅，因為諗下一開始。個世界開始工業化嘅時候，你冇第二個民主國家俾你揀噶嘛？咁就係你當你一個國家 out of nowhere 有一班資本家、一班中產階級嘅時候，咁你就會要求有政治權力嘅分享啦。咁然之後個問題就係、第二件事就除咗話呢個階級嘅興起之外咧，好重要嘅就係、經濟發展就提高咗大眾嗰個教育水平。咁提高咗教育嘅水平咧？就令到佢有更好嘅能力咧，就第一就係叫參與民主嘅決策啦，係嘛？第二就係佢有更加好嘅 capacity 係去爭取政治權力，佢知道點樣做係有效啲嘅，點樣做係冇效嘅，佢知道點樣去反抗，點樣去同人合作，點樣去揾一個抗爭嘅方案出嚟。咁同時，因為佢有錢咗，於是佢去做抗爭嘅資源亦都多咗。因為你以前農民咁，你一窮二白咁，你屌你老尾，你上街即係你就出嚟暴動啊！如果你槍都冇啊，唔係冇槍就唔緊要嘅，因為你相對於即係你叫一個落後嘅環境，你相對於官政府都係冇槍，係嘛？即係你叫做古代咁樣，大佬。唔係，其實我想知道你講緊個年代係幾時啊？千七千八年左右。哦，咁但係你現代都 make sense， 其實即係你叫槍呢樣嘢咧。其實就不太 matter 嘅，因為你講緊現代 context， 如果真係好悲觀講句，政府要出坦克點都車得死你。係，即係政府真的要出坦克咧，你冇得打嘅。咁所以其實你講軍事上邊就即係你講，即係唔可以用現代嗰啲武器。當然你可以話用軍事嘅對抗，但你純粹軍事嘅對抗咧，就咁樣比較就唔係好 make sense 嘅。
同埋一輸就乜都冇曬咯。係咁，所以呢度所講個抗爭嘅資源咧，更加多係講緊一啲 linkage 啦，即係比如你話你能夠連結到唔同嘅人啦。咁第二件事最重要就係農民你出嚟抗爭，你出嚟暴動咧嗰陣時唔即係農民冇個 term 嘅抗爭。即比較重要就係話你要將個抗爭令到佢變成係可持續落去咯。即譬如假設如果你淨係將所有嘅抗爭放曬喺軍事身上啦，咁正如啱啱張亦都講啦，即譬如如果假設佢出坦克嘅話，其實你啲人已經冇曬啦，咁你就會成個戰線就冇曬啦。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哋可能之前都一直做一啲文化抗共或者文化抗 X 咁樣啦，咁你其實會 keep 住到一直都有一班。人佢哋會可以繼續將呢樣嘢流傳落去咯。咁已經係講到同我嗰個理論嘅重點咧係好撚遠嘅，不過唔緊要，都係 make sense 嘅。咁講翻嚟先，即係講咗咁耐未講到咩嘅政治資源就係、是，你農民出嚟暴動咧，你一個月你搶唔到糧倉，你攻破唔到官府，你係撲街嘅，因為你冇嘢食嘅，你餓撚死。咁但係。你去到一個叫做開始資本主義發展嘅社會之後，你出嚟抗爭咧，一頭半個月餓你唔死，而且你都有更加多其他嘅方法、其他嘅資源咧，同個政府抗衡。咁所以就係呢個經濟發展咧，令到佢哋有更加多抗爭嘅資源。咁啊，同埋另一個點咧，就好重要嘅就係、是、啦，即係我問你呢個問題就係、是，你哋有冇諗過咧？即假想啊，細路仔幻想啊，如果你係唔係出世喺現代香港，你出世？十七、十八世紀嘅邊度咧？德國，或者你出世喺今時今日嘅中非，嘅一個小農村，你有冇諗過你係點樣諗嘢啊？你個人，呢個貓有冇讀書先？冇讀過書，冇讀過書，唔識字，唔識字，即係諗，你就每一日就係耕田，即係淨係識耕田鳩噏。係啊，你諗下你嘅思想生活係點？鳩噏都唔識鳩噏啊！因為佢根本就冇知識去鳩，冇鳩噏呢個概念啊！你想想你的思想生活是怎如果你是一個這樣的想法其實會很機械人即是 你的想法就是屌老爸老母又叫你又即耕田耕到耕到不上找個老婆然後傳宗接代你基本上應該整個腦都是這個 concept 不是我覺得再迫切的是死了啲米呢幾時才可以收割到呢我們會不會即明天會不會沒有飯吃反而更加直接即係兩個講嘅都啱嘅。咁第一就係佢淨係會關心食飯，係啦，同埋佢諗嘢好冇對於人嘅生活啊，好冇遠見啦，好冇 creativity， 佢好冇想像。即係你用左家言語就係佢對生活冇拓闊到想像，佢淨係諗耕田，娶老婆。咁你喂咁呢個好父權呢個角度，或者織布嫁老公。咁然之後一世啦，傳宗接代。咁但係問題就係，當你開始個社會現代化之後咧，第一就係、是你頭先所講啦，佢係讀咗書啦，咁未必有讀書嘅你農村啱啱發展。咁但係咧就會開始資訊會流通。資訊會流通帶嚟咩影響呢就係、是、有個人會走埋同你講：，喂阿茂啊，其實社會咧，除咗耕田之外咧，仲有第二條路，即係你其實可以入省經商，或者你可以入省讀書。然之後就做文官，做公務員，做公務員嘅喎。咁於是就開始資訊流通咧，佢對個社會咧有唔同嘅理解，佢對人生有唔同理解。咁啊，亦都會同佢講話，喂，其實呢個世界除咗農村之外咧，我仲可以做公務員嘅喎。唔係，仲有工業化嘅城市嘅喎。嚇，咁於是佢就開始咧，慢慢去理解到咧，呢個社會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面貌，好多唔同可能性。佢人亦都好多唔同可能性。咁於是佢就開始探索生活好多唔同可能。佢都會開始諗個社會好多唔同嘅可能，而另一方面就係當你嗰個資訊慢慢流通嘅時候咧，國家呢個觀念咧就開始承認，即係比如話即係依家都有啲歷史研究就話非洲咧咁一直即係叫二十一世紀啦，咁但係即係其實講到話直到二十世紀為止咧，好多非洲嘅人咧其實係冇國家嘅觀念嘅，佢淨係得嗰條村。係啊，咁固然就話我哋因為佢哋其實。即係你話非洲嗰邊，其實好多人都係好興叫做少數聚居啊，你唔興話一大堆人，即係講緊係講緊過萬人嘅，冇城市啦，咁即係冇一個好大嘅城市，人民冇城市，咁即係佢亦都冇國家嘅觀念，咁於是就係佢對於佢農村以外嘅事務咧，佢唔擴張，
完全唔求新，哇！舊時都唔知邊度嚟啊，哦，南非啊，咩嚟呢？唔知喎、啊，我淨係知呢個烏克蘭村啫喎，咁啊，咁但係於是佢就開始慢慢 build up 佢嘅國民身份認同。咁於是佢有咗國民身份認同，佢就開始慢慢咧就去諗個國家應該係點樣樣。咁於是就會慢慢出現咗第一就係佢會希望改善個社會，佢唔想永世淨係個農村就係一個農村，希望農村都發展起嚟。第二就佢開始對佢農村以外嘅事都有咗關注，於是佢就一個 base 就去參與個國家嘅政治。即如果佢唔知道咩係國家，佢根本冇可能參與國家嘅政治啦。咁於是就係呢個叫做即係學者就叫 empathy 啦，咁樣即係叫理解唔同生活模式或者唔同社會嘅可能性啦，佢嘅一個感覺咁樣。中文叫咩？同理心係啦 ，empathy 咁樣。咁亦都係好重要嘅。咁亦都係同呢個事好關聯住嘅就係、是。教育或者個社會變遷所帶嚟嘅價值改變，即係你何君，你頭先講到話喺個農村裏邊，成世就淨係諗結婚、耕田、生仔。咁然之後，你覺得你作為一個農民，你最重要，你生命中最重要嘅價值係咩？未結婚生仔，死得飽，全種植係咯，死得飽咯，死得飽死唔去，係啊，即係做白事做紅事咁樣嗰啲。係啦，咁但係就係、是、即係你哋頭先講到就係話。吃飽個飯，飽暖就絲入肉。佢開始唔諗，淨係温飽，就淨係諗幫嘢，唔係食飽咗就唔係淨係諗幫嘢嘅老細，絲入肉啊嘛，係咁都可以諗啲崇高啲嘅嘢嘅。咁佢就開始諗，即係究竟個社即係叫做點解上邊嗰條撲街冚家產可以成日幫嘢啊？我又冇得成日幫嘢啊嘛！你始終都只係諗到幫，你嘅眼光可唔可以擴闊少少咧？好擴闊想象，依家就要啊！即係點解上邊嗰條撲街冚家產係有資格管我咧？或者叫做即係佢去追求一啲啊，我想個社會咧變得更加公平。佢一個女人會諗啊，屌你老尾，點解我哋女人個地位咁低下嘅？係咪啊？除咗俾男人波，同埋教仔，同埋織布煮飯之外，想做乜都做唔到嘅咧，咁啊？咁一個男人或者一個普通嘅工人又會諗啦，我喺度死做爛做有咩意義咧？係咪啊？咁呢個社會係咪可以發展到一個對工人嚟講更加好嘅保障制度咧？咁樣。咁資本家又會諗啦，啊，即係賺錢以外，竟係咪即係我哋資本家都應該喺個社會裏邊係有翻一定嘅政治保障咧？等等，咁然之後亦都會開始有啲人咧，最重要嘅 failure change 就係開始諗自由同民主。係喂，呢個國家喂大佬，人人生而平等，點解你有權統治，我冇權統治，係嘛？點解唔係大家一齊參與決策？又或者咧，即係佢哋其實係食飽咗之後咧，佢哋諗嘅其實最終都係為咗自己嘅，即係佢因為可以提升自己嘅權力，跟住去拎多啲利益啊嘛。咁只不過係用咗一個更加高層次、有智慧啲嘅做法，去 achieve 呢件事，去保障自己。咁當然，你哋呢個講法就其實好符合，好符合政治嘅一個最基本嘅邏輯，就係。人是自理的，即有些人就會解釋人為什麼會開始有 failure change 會想自由呢，因為他你以前你做一個農民，他不需要想自由嘛，反正他首先他有自由都沒用，他有自由、哦、你喝得我選什麼，我最後都是回去耕田，因為我不耕田我死，是吧？咁而且佢亦都諗唔到點樣運用佢嘅自由，佢成世都喺個農村度有自由。我不如賣咗佢啦，有錢賺。睇日落咯，睇日落咯咁樣。咁但係唔係？但係當你個社會發展咗之後，自由有好大用處啊！你可以去跳出場，可以即係你有自由，你唔受到大家管制，你可以自由去追求你唔同嘅職業，去追求唔同嘅夢想。咁但係農民都可以做呢樣嘢㗎。農民你揀嚟揀去，咪就係農民。最多俾啲衣匠，佢唔係衣匠，嗰啲叫咩裁縫？唔係，我又想知咁其實以衣匠，其實以前嘅農民係咪冇呢個向上流嘅機會咧？比較少，或者極少，非常少，超級少咁樣。咁但係即係你去到一個叫發展咗嘅社會，咁你自由嗰個用處好大。
係嘛？你可以做好多嘢咧，追求知識，追求學問，了解唔同嘅工咁樣。咁於是大家都喺度諗民主同埋自由呢啲價值。咁固然就係呢個好重要嘅，就係當你一班即係叫做港豬啊，嚇咁以前嘅農豬，就係識耕田食飯、搏嘢生仔嘅人。大家諗啊，唔係喎，除咗耕田食飯、生嘢、生仔、搏嘢之外，啊，其實我可以追求自由，可以個政府。嗰、那個運作又影響下，可以要求個政府俾更加多對我哋保障，我又可以自由追尋我嘅理想，咁就大撚鑊啦！大家都有佢嘅野心去實踐自由，去實踐民主嘅時候咧，咁就對嗰個政府嘅管治嗰、那個合法性咧就有好大嘅動搖。咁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是、我哋講社會契約論嗰陣時都講咗，就係、是。叫做傳統嘅管治合法性咧崩解咗，因為以前啲人唔會問嘅。第一，佢冇咁嘅空閒問，佢冇個空閒諗點解上面嗰條街有資格管我。第二就係大家都信君權神授，咁但係就係當大家開始讀書多咗，咁大家就思考就理性化咗、世俗化之後咧，咁呢個傳統嗰、那個管治合法性咧亦都會崩解咗。咁然之後最尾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是、咧，你哋有冇聽過咧？就係、是、特別我哋阿爺阿嫲嗰代講，就以前嘅社會咧，以前咩啊公屋啦，如果唔知道你哋阿爺阿嫲有冇住過公屋啦、嗯，以前嘅公屋屋邨咧，咁大家守望相助嘅，咁啊我啲豉油用完咗咧、嗯，我走過去問李太就有噶啦，咁、嗯、啊你有冇聽過呢啲？有嚇，咁有冇聽過佢話依家嘅社會咧就唔同咗噶啦？你連你隔離嗰個姓咩都唔知道啊！我以前都會問隔離借豉油喎。是咩？咁依家會唔會？我四個都會啊！依家就真係少啦。依家你知唔知你隔離嗰姓咩？我知道，知道姓咩？即係，喂，屌，唔係同講啦。你知唔知啊？出賣人。同埋咧，你唔知隔離嗰姓咩？滿黑啊！俾人。咁就一個即係咁樣嘅類比，唔係就好恰當啦。咁、嗯、但係就係由傳統社會走去叫做經濟發展咗之後嘅資本主義社會咧，都係個差唔多嘅過程。嗯、你喺傳統社會裏邊，譬如話中國人嘅傳統社會就係咩？大家庭，嗯、宗親。咁喺宗親裏面互相幫助，咁然之後可能一啲鄉里又互相幫助嘛，農鄉村嘅鄉民互相幫助。咁但係當你資本主義社會發展，有好多嘅農民湧入城市裏面打工，咁於是出現咗就係乜嘢咧？就係佢冇咗以前嗰個社會聯繫啊，佢再揾唔到宗親幫佢手。因為佢啲宗親喺農村啊嘛，咁但係佢喺城市，佢孤身一人走嚟城市，佢冇任何傳統嘅聯繫。佢冇任何嘅叫做宗族或者團體嘅保障，佢係 all alone in the city。咁於是就出現咗咩事咧？就係佢好離群啊！佢得唔到一個傳統社會保障。咁於是就有乜嘢會興起咧？左膠關左膠咩事？咁左膠咁見到佢離群，咪過去幫佢哋，咁要佢哋融入呢個社群咯。你首先要有社會團體嘅興起先。咁於是就係即係叫做因為大家都好阿窿啊，咁於是呢一班好阿窿嘅人就會組成嘅，好多時候就係叫政治動搖，唔係即係叫社會動搖，即係大家會為咗一啲社會上面共同嘅目的去組成一啲社會動搖，比如話工人去組成一工人群體去要求咧。叫做福利，佢嘅工人福利，或者爭取人工咁樣，或者工時嘅保障等等。咁或者另外有一啲人咧，就即係你都係講緊啲新移民就攰埋一班自己同自己玩嘅新乜撚嘅移民啊，工人啊，新移民。咁你話啲農民湧入呢、這個？哦，農民都可以叫新移民。咁成班新農民咁。新農民，新農民嘅新移民。新城市人啦、啊，好冇？新城市人嚟啊！新城市人啊！咁咁亦都係另一方面，就係你原本已經喺城市裏面嘅人咧，咁亦都會受到成個社會動員氣氛嗰個推動嘅。咁比如話。即係點解啲人事後諗翻就點解呢一個納粹主義、法西斯主義會受到咁多人嘅擁戴咧？咁就因為呢一班人即係叫做離群嘅人湧入咗去個社會之後咧，佢得唔到任何保障，得唔到安全感，於是佢就會更容易受到一啲政治理想嘅煽動。咁固然就係會話除咗一啲咁極端，譬如納粹主義啊、法西斯主義咁極端嘅政治理想之外，亦都有啲温和啲嘅
政治團體嘅，比如話要求民主啊，要求自由啊，要求頭先所講工人利益嘅保障啊，要求或者中產階級利益嘅保障啊，或者講一啲政治上嘅理想，譬如話開放市場等等。咁就係呢一啲離群嘅人咧，就喺一個城市裏邊咧，就受到唔同嘅社會群體同埋政治群體嘅吸引咧，就開始加入佢哋。咁然之後，最終佢就成一個龐大嘅呢個咧。我想即係除咗你講可能一啲外國嘅例子，我想用翻香港嘅例子嚟講。但係係咪時間我哋要去香港？因為咧就話説，即係其實以前香港咧，你知喺英國佬管治嘅時候，一開頭譬如1950年之前。年之前咧，其實係都係洋人係地位係高啲噶嘛，華人係 cheap 雞噶嘛。咁跟住嗰時，譬如可能有好多嘅工人，即係包括譬如一啲電車工人啊，一啲海員啊，即係其他類型嘅工人咧，佢哋都係咧，即係其實平時翻工嘅時候，其實待遇好差啦，福利好差啦。咁同埋亦都係受到啲洋人嘅藐視啊咁樣嘅。咁亦都因為即係本身華人身份，咁所以喺無論任何方面嘅待遇都係比一般嘅洋人低啦。咁而久而久之咧，即係以前都曾經有好多，譬如海員大罷工啊、省港大罷工啊，雖然即係或者係電車大罷工咧，咁大家有興趣可以 Google 下。咁其實某程度上，除咗係因為得到呢個中國政府嘅煽動之外咧，咁其實亦都係關你啱啱嗰樣嘢事，就係話呢一堆嘅華人，佢哋係一個好 isolated 嘅社會，就係話俾呢個洋人排擠嘅社會啦。咁而更加講嘅就係話，當時其實香港嘅人口咧係有好多種嘅嗰個叫咩咧？即係譬如話唔同籍啊，係嘛？嗯，係啦，唔同户籍。户籍係啦，唔同户籍嘅人咁鄉下係啦。咁所以係啦，即係順帶一提就係以前其實香港有好多呢啲嘅唔同户籍嘅一啲總會咁樣去幫翻啲同胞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你咁啱啱講起，我又諗起就係一個社會嘅動員咯。係啦，冇錯。咁就係咁，但係即係嗱，講到依家啦，咁我頭先講咗好多嘢啦。咁但係你都見到個語氣咧，其實係講緊咧點樣有利於民主化嘅發展係嘛？即係點樣啲 failure change 點樣令到大家更加渴求民主？但我就冇解釋到咧。點解大家更渴求民主或者更希望有民主之後咧，就真係會有民主喎，係嘛？即係等於嗱，等於何君，你想屌女，同埋你真係有女屌，咁係兩個故仔嚟噶嘛？即係你想買想中六合彩同埋中咗六合彩，係啦，係兩個故仔嚟嘅。咁可能以前啲人就唔買六合彩，咁但係佢而家買，但係唔代表佢一定會中噶嘛。咁所以就係民主化亦都可以見到話香港嘅例子。其實香港我哋頭先講嘅好多嘢咧，喺我哋成個社會變遷裏面一直都發生咗，係嘛？即係你教育水平提升啦，咁之後你頭先講社會動員啦，係嘛？咁然之後資本階級嘅興起啦，大家對政治權利更加高嘅要求啦，大家嗰個價值轉變啦，開始向自由、平等、民主等等去改變啦。咁其實我頭先所講好多嘅特徵、好多嘅特點、好多變遷，香港齊曬。咁但係點解香港最終冇走到民主化咧？咁亦都係好多人對 modernization theory 咧，就係、是、最尾咧就係、是、由20世紀初或者中葉提出 modernization theory 大半個世紀啦，到咗依家，大家開始發覺唔啱嘅呢套嘢，或者啱得嚟咧好有保留呢套嘢。咁所以嗱，咁我哋今集咧就略真係介紹咗啦 modernization theory 一啲好重要嘅論點。咁於是我哋下一集翻嚟咧。就要跟大家講下點解現實裏面會出現香港啊、新加坡或者中國咁多嘅例子，就係現代化咗、經濟發展咗，但係冇民主到咧等等，即係或者叫做 modernization feel， 本質上有乜嘢錯咗咧？咁我哋下一集翻嚟咧就再同大家講解。咁啊，依家去一去廣告，下半節翻嚟咧就講 net neutrality 係啦，嗰啲好難讀啊，好難讀。好，咁我哋去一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再見。